歡迎大家嚟到歐聰 No Kiseki Channel。今日係Kiseki 正式入會咗喺讚岐隊波度啦。呢度係高松嘅卡華，我當時踢讚岐隊住嘅地方，好中意自己呢件衫。嚟到讚岐嘅食烏冬啦，我而家喺香港機場準備出發啦。跟住落機嗰陣時，勁凍啊，咩質衫可以？日本嘅天氣就好好啦。落機，我哋又出發去球會嘅總部，準備我哋嘅簽約儀式。更衣室、gym room、餐廳，咁你早啲翻去咪浸個溫泉啦，之後沖個涼浸溫泉，跟住去 gym room 拉筋，跟住再有會議室，開完會講解今日練啲乜嘢先出嚟。你香港邊有啊？咁呢度係球會嘅 office，係我第一次嚟啦。咁大家都睇到呢度係好多獎項。今日係我公司 Kiseki 正式入股讚岐隊，咁自己作為前球員，到而家有份成為球隊嘅股東之一，十分興奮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歐陽耀聰。咁今日嚟到高松啦，之前球會讚岐啦，今日嚟專登簽約嘅。今日係Kiseki 正式嚟入股咗讚岐隊波度啦。而家介紹呢件衫啦，係頭先問係23年嘅，即係我呢件衫嚟嘅，係我。因為而家呢隊波其實係換咗個老細啦，咁呢個係我之前同我話合作嗰陣時個老細送俾我一齊交換嘅，咁我俾咗Kiseki件衫佢啦，咁我又俾佢又俾咗呢件衫我，係龍門教練嚟嘅，我睇嗰陣時我都唔知佢原來係呢度嘅 legend 嚟嘅，所以而家今日先知嚟到呢度。我之前嚟踢都冇嚟過入到呢間房啦 ，office 房度，所以可能而家年紀大咗啦，所以而家可以入到嚟呢間房。之後可以多啲香港嘅團體啊，同埋球員嚟到呢度多啲交流咯。嗱，呢度就係應該呢幾年嘅 JD 波咯。第一年嚟係呢個，應該係21年。咁佢跟住係呢個，跟住之後就呢個30年啦呢個。今年應該係第一次 JD 係同足球小將合作呢個 official 嘅波，即係比賽用嘅波，同埋今年又係Kiseki正式入會咗讚岐啦，所以所有嘢都好似整定咁，希望今年開始一切順利。咁而家就出發去主場度睇波啦。大家睇到個球場好大，係可以坐到3萬人嘅。咁去到呢之後，梗係要同翻相熟嘅職員 say 個 hello， 同埋最緊要攞埋個 VIP 區證啦。VIP 就係得我一個有，因為我踢過。咁去到球場啦，估唔到仲有好多球迷認得我喎。而家呢度嚟到球隊啦嘅呢個販賣店啦，其實日本好多比賽咧，咁比賽前咧，佢就會有啲攤位俾你玩，好似喺射波咁樣，咁同埋會販賣自己啲紀念品啊、souvenir。咁而家佢哋推出咗應該係今季最新嘅同烏冬合作咯。咁我之前有食過嘅呢個烏冬，咁係十分之好味嘅。呢個設計係咪有啲似曾相識咧？咁有呢度烏冬嚟，我相信係呢個烏冬嚟嘅。我踢嗰陣時，呢個係今季嘅。佢呢個係球會嘅 sponsor 之一，即係我哋嘅午餐。即係一個禮拜有1-2日，佢會嚟我哋球會，跟住攞啲嘢食。我哋 lunch 係食佢係西班牙嘢嚟㗎，所以食佢啲西班牙炒飯啦，又或者佢煮啲餸俾我哋食咯。呢個就係我best friend 嚟嘅，就係個 locker 嗰陣時坐我隔離嘅。係，我哋阿 Sir，我個 best friend 而家受傷啦，所以要唞到3-4月先出翻嚟。嚟啊！睇下呢個 J League，呢個C朗嗰個啊！因為當呢場贏咗之後就唱歌跳舞啦，啲球員會去嗰邊嗰啲 fans 度嘅跳咯，因為我都跳過。有啊！過去主場區啊，睇波嚟到主場區啊，揈下旗仔先，睇下全部呢嗱全部藍色嘅我哋，第二隻色係唔可以入嚟啊！有啊，靚波，山高醬，有啊，乜得咧？
多謝。作為一個職業足球員，梗係一定要去到卡摩觀光下啦。咁呢間卡摩就應該係全日本即係最大賣足球用品嘅運動公司。去到梗係要揾翻讚岐件主場波衫啦。原來可以印翻之前喺度踢過嘅足球員名，之後發現原來係冇我嘅，所以我即刻問翻職員點解冇。2023年シーズン。所以之後大家睇到佢個樣，都即刻好唔好意思啦。嚟到 Uniqlo 啦，咁所以大家睇到今年 J-League 係有同 Uniqlo 合作嘅，呢啲係整定好嘅，就俾你自己嚟買咯。呢個就自己整啦。我專登嚟整嗰件衫嘅，大家睇下呢個設計係一定要有晒齊晒所有 logo 嘅，好中意自己呢件衫。球會個 logo 啦，咁我自己係89號啦，係球會嗰個公仔啦，烏冬啦，今年係8年扣上啦，英文同日文嘅球會個名啦，所以齊晒所有嘢一件衫。而家呢件衫係應該係賣緊1999 yen，即係2000 yen 度，所以大家有興趣可以嚟整啦。呢架咧就係當時我喺讚岐嘅戰車啦，呢個係爆晒嘅爆胎嚟㗎係。而家呢度咧就係我當時踢讚岐隊住嘅地方，睇下幾咁荒蕪。我係住鄉下嘅呢度。OK，過嚟睇下我當時係住呢個103啊，係啊，當時嘅住呢間。咁咧，其實呢度咧，其實我去踢過橫濱啦。盛邦同埋而家呢度讚岐啦，咁其實每一個地方咧入邊裝修啊，全部一樣啊，都一入到去左手邊廁所，前面一個廚房仔，入邊咧就係間房咁咯，間房就係俾你擺張床，跟住擺部電視就完㗎啦，基本上大致上係全部一樣。咁呢度咧其實雖然係鄉下，但係啲嘢食好好味。下邊有一間好近嘅，就係拉麵好好食嘅，我上網睇好似都喺日本都非常之出名嘅，全日本係。咁之後轉右咧就有間係食一啲雞扒飯，我自己好中意嘅，即係好家庭式嘅，有少少西式嘅日本 feel 嘅意大利菜咁樣咯。所以我晏晝通常去食。咁而家我哋咧就要出發去食呢個烏冬啦。咁我哋都肚餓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去食翻個烏冬先。哇，有雞添。咁樣去到嗌完烏冬，咁即刻夾翻啲小食先。咁因為其實我哋太肚餓咧，我哋都喺附近去一啲普通嘅連鎖店烏冬食嘅。咁其實味道唔差嘅，但係下次我會帶你食一間最好味嘅烏冬。咁留意下集啦。咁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訂閱我哋啦。見唔見到我簽名？得閒過嚟食啊！雞油，雞油。塩素嘅ください。